之後都好清楚。咁但係我哋都一定要恭喜呢個再見 UFO 得咗啱啱最近導演會獎嘅最佳電影啦、最佳導演啦，同埋呢張嘅最佳女配角啦。咁同埋喺評論學會裏邊亦都得到最佳電影。咁亦都喺嚟緊嘅金像獎裏邊有好多嘅提名。咁一部咁好嘅電影係咪應該大家多啲介紹朋友去睇咧？好啊，唔該啦，你歡迎。係咯，希望你哋中意呢套戲，介紹俾身邊嘅人，同時間希望你哋支持金多寶。好多謝大家支持啦！我哋今次好特別嘅係兩部戲一齊謝票，咁亦都係代表咗我哋係應該都係互相支持嘅，即係喺電影界應該互相支持嘅。咁就希望大家都係睇到我哋呢個團結，希望大家都即係支持。如果有好嘅電影嘅話，一定要再睇，同埋介紹俾朋友。呢個戲真係經歷咗好多，即係我19年睇呢套戲嘅時候已經好中意啦。嗰時我什麼都試下，因為冇拍過戲啦。咁但係中間已經拍咗2套，又同 Amy 阿 Pizza 合作咗啦。之後估唔到差唔多6年之後，7年之後，7年就竟然喺度同你一齊都謝掉，我覺得好神奇嘅。亦都睇到香港電影都幾艱難啦，就開一套戲好難啦，拍一套戲好難啦，上一套戲仲難，真係。咁所以即係咁難可以先上到套戲，咁即係然之後票房都即係要再咁即係都艱難啦咁樣，所以我覺得都係啦，未夠好啦，未夠好。咁所以我覺得即係要大家要再努力去即係我哋努力之餘，咁觀眾都希望可以即係多多支持啊，中意嘅都可以幫手宣傳俾其他朋友去睇呢個電影啦。係，我就好覺得。甚至乎有人可以中意到包場㗎係嘛？可以啊，包場可以聯絡再見 UFO DM 我哋嗰個Facebook 啦、IG 啦，我哋都會有專人回覆你哋嘅。同埋咧，如果有人需要包場的話咧，我哋夾啱時間咧都可以睇睇我哋主創會唔會有時間可以過去做分享嘅咁樣。因為啱啱何道講得好啱啦，就每套電影都有佢嘅名啦。咁啱我哋呢套片其實喺7年之後上映啦，都係佢嘅名啦。咁其實華富村咧，即係喺我哋套戲入邊，其中一個主角係華富村呢個地方啦。咁華富村咧，亦都會將於喺我哋今年年尾咧，陸續都要開始遷出啦，佢嘅居民。所以咧，如果未去過華富村嘅觀眾們咧，記得睇完套戲之後去一去華富村。我哋再見 UFO 咧，喺華富村咧都會有個展覽嘅。如果想再回味一啲我哋劇戲入邊嘅一啲情節咧，都喺佢嗰度睇睇嘅。咁因為我哋時間有限啦，咁會唔會有觀眾想同我哋分享？我想講咧，梁導演即係好好啊，做得套戲咧好有情味，同埋譬如對於我哋啲土生土長香港人咧，勾起嘅共鳴好大咯。另外想講下金多寶咧，我有睇呢個導演寫金燕玲同埋個孫嘅關係寫得好好，即係好感動啊。同埋我睇到衛詩雅，即係講翻 UFO 啦，衛詩雅係即係一個埋沒咗嘅寶石咯。咁多年前要做佢做得咁好，即係呢排先俾人多啲識咁樣。係啊，因為咧其實啱啱講起導演會啦 ，Michelle 咧都係我哋首個香港女演員咧攞晒最佳女主角同埋最佳女配角大滿貫嘅一個女主角。雖然我哋套戲係7年前拍啦，但其實證明咗7年前佢嘅演技都足以去獲得呢個殊榮，而到今時今日佢嘅演技，即係佢已經係天上面，即係已經成為咗一個精神。但係都一樣演技係備受認識嘅。多謝多謝多謝。好，會唔會仲有觀眾？因為最後一個問題。好感動啊！我反而喊得，我而家仲好似情緒都未翻，好見。我其實好想見梁導演同你講聲，第4次睇啦，嚟到唱片尾曲，真係好聽，宋文真係唱得好聽，去到最後尾佢哋3個講翻嚟細個咧，啲眼淚不斷嚟咯。即係頭先我坐喺度都聽到你嘅分享，我真係覺得你拍咗套好好俾香港人嘅電影。我都喺呢度土生土長經歷咗好多咧，我覺得好似回顧翻自己，或者同一班朋友一齊喺度即係一個 flashback 咁咯。咁 Michelle 都一定即
真係做得好好，即係你都係我心目中我超級欣賞你所有嘢。咁所以好多謝導演頭先聽佢哋講，原來咁艱難。原來你哋個心係咁大咁冒險都要去做呢件事，我覺得真係好勁啊！即係我哋做觀眾淨係坐喺度，但係就係咁樣欣賞，好幸福我覺得。咁盡做咯，即係做觀眾我只可以就係不斷入場去支持，同埋一班朋友，我見到呢度都好多熟面口嘅朋友去支持你哋。我覺得香港觀眾係知道，喐到唔使講，佢知我做緊啲咩，因為琴日先見完。見到你兩個咁樣去合作咧，我覺得我哋做觀眾都要係用呢份力，即係我想呼籲大家，如果你係香港人，我哋用呢份力去支持翻你哋做一啲好嘢俾翻我哋，互相叫做咩？呼應，互相合作啦。多謝你哋。嚟自天上嘅聲音啊！係作為演員就即係做翻本分啦。感謝導演7年前嘅冒險願意用我，希望冇令你失望。咁係咯，我哋電影已經上映啦。咁我哋成日行內面有一句説話就係話，我哋電影有佢嘅命啦。咁我覺得咧，我哋嘅電影咧嘅前半生咧，作為演員同埋我哋所有嘅工作人員咧，好似已經完成咗。咁佢嘅後半生，即係佢嘅票房啊，或者宣傳等等咧，就希望你哋可以一齊幫佢圓滿埋佢。多謝你哋，希望你哋繼續支持香港電影。social media、Friends、IG， 跟住聽翻我哋咁多個，聽翻我哋再見 UFO 嘅每一位。咁我哋希望下一次會再見到大家。今日咁難得大家嚟到，會唔會想同現場觀眾會唔會想同你哋影張大合照啊？咩唔想接受？